可能唔係仲好，又唔使人讚你啦。其實世界上咧好多嘢都整定嘅。你諗下，人哋分手到而家喺翻埋一齊嘅機會率係幾多？如果未有真情告白嘅話咧，我咧就唔會有勇氣再揾你啦。咁如果我唔係有勇氣再揾你嘅話咧，咁我就唔會寫個新嘅電話 number 喺條手機仔度俾你咯喎。咁如果我唔係寫個新嘅電話 number 喺條手機仔度俾你嘅話，咁你就唔會隨手攞條手機仔亂掉咯喎。但係如果你唔攞條手機仔亂掉嘅話，咁我嗰一日就唔會整得咁慘啦。但係如果我嗰日唔係整得咁慘嘅話，你就唔會嚟揾我啦喎。咁如果你嗰日唔係嚟揾我嘅話咧，我打電話去你屋企就唔會揾唔到你啦喎。但係如果我唔係打電話去你屋企揾唔到你嘅話，咁又唔知道你原來嚟咗碼頭揾我喎，咁我都唔會揾翻你啦。我哋嘅相見機會咧，要成千萬分之一嘅，咁你話我哋係咪用高鐵嘅先生佢咧？